屯門畫室終於有網上課程啦，下面嘅資訊欄有連結，快啲加入成為 Patreon 會員啦！大家好，歡迎屯門畫室，今日講嘅係將粉彩化成粉末方法啦。好，我哋前面有3個工具，第一個就係最常用戒刀，跟住咧就係金屬嘅刮網。然後今日嘅重點啦，就係呢個日本手做嘅黃銅刮網，非常靚嘅。咁咧嗰啲銅線啊，都係人手纏嘅，望到啦。OK， 不過呢個咁靚嘅刮網同大量生產嘅金屬刮網會唔會有分別咧？不如我哋睇下。好，今日我哋用梵高嘅軟粉彩 ，OK。咁樣就搣一搣張紙先，又好心痛啊 ！OK， 我哋試下啦。第一個就係戒刀，咁咧大家咧呢幾年都好興和諧粉彩，其中一個佢要用嘅方法就係將嗰啲粉彩刮成粉末，係咪啊？咁今日就係做呢個比拼。嗱，普通咧就戒刀，咁你將粉彩就削翻出嚟變粉末啦。咁好處咧就係又平啦，咁啊要危險少少啊，細路仔小心啲用。咁咧就將個粉彩喺上面放咧，就會將佢變成粉末，喺咩位置都得。咁啊捽嗰時候你啊要有啲手勢啦，但係有一個唔好處就係咧，你出嚟嗰個粉末咧就係基於你刮嗰個位置係一忽一忽，佢就唔會話好平均咁樣散落嘅。但出嚟都係非常細緻嘅粉末，使用係完全冇問題。第二，金屬刮網，好，我哋用金屬刮網試下先。呢個都係正嘢嚟嘅，其實我哋刮落去。咁大家都諗到啦，金屬刮網咧就係可以好平均咁樣將嗰啲粉彩化成粉末咁樣散落喺你想喺紙上面嘅位置啦。咁好明顯係有兩個分別。呢個工具係好有佢自己存在嘅效果嘅，見唔見到係好均勻嘅。咁你均勻啲落啲粉彩喺嗰啲位置，你一間捽嗰時候咧就會容易控制好多。甚至乎咧溝色咧喺上邊咁樣落，好似調味咁樣加啲鹽加啲糖咁，你計到條數。嗰個粉彩嗰個碎嘅程度咧，係比就咁用刀刮咧就比較平均啲，因為你刮嗰時有大細力啦，咁呢個係相對地平均嘅。好，第三個手做黃銅刮網，好，呢個真係貴嘢啊嚇！刮落去係唔同㗎，見唔見到？係冇頭先嗰個刮得咁多嘅，刮好耐咧，啲粉得少少嘅，係嘛？因為呢個黃銅刮網咧，用落去先知啊，佢冇咁硬㗎，佢比較溫柔啲，佢有個彈性喺度，所以出嚟嘅粉彩咧係更加細緻咁樣會散落去嘅，溫柔好多。所以我成日都話日本人做嘅工具一定係有原因嘅。咁啊會平均好多，但係當然佢要你用多啲時間去做啦，因為佢係薄薄一浸粉咁樣灑落去咯，係唔同嘅效果。唔用過你係唔知嘅，佢唔會有說明書俾你。我淨係買嗰時候覺得佢好靚，所以我買咗翻嚟。好，超級平均。我做個對比，大家聽聲就知。呢個金屬見唔見到？呢個差唔多冇咩聲。好，又因為佢嗰個粉可以再平均細緻啲咁散落去啦，咁因此你溝嗰時更加可以做到一啲細緻啲嘅效果，就係咁解嘅啫。好，今日3個幫手有戒刀啦，有金屬刮網同埋黃銅刮網。咁就提大家，呢個金屬刮網我哋 minibit.com 係有得賣嘅，可以上去望一望好嗎？呢個金屬刮網係冇得賣嘅，我買咗一塊翻嚟玩嘅啫。OK，
咁有玩開和諧粉彩嘅朋友可以買翻嚟試下玩喎，好嗎 ？OK， 有咩想講請喺下邊留言，所以都係盡量回答。Enjoy。感謝大家收看，記得 like share 條片 subscribe YouTube channel。逢星期二6晚有新片，星期4 9點半到10點鐘直播，記得 follow Facebook 同 IG 我教嘅畫班去全本書.com 畫在點邊呢片.com，拜拜。